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皮皮姐。咁我哋今日就嚟玩Minecraft 嗰個 Minecraft 新電影推出嗰個 DLC 啦，DLC 地圖啦，就都 OK 嘅，幾難玩。前兩個難玩少少咯。好，咁係要改翻個咩先？之後就要撳 Start，又係呢個熟悉嘅名啦。咁就完啦個動畫，呢一邊就冇咩嘢好睇嘅，其實之後就要嚟呢一邊，就有3個活動俾你玩，就玩咗呢一個先啦。咁你就唔使睇角色啦，你第一關就肯定得一個嘅啫。之後就而家有收集物資就走人先，呢一邊好唔安全。我試過喺呢一邊玩死咗我第一日，好開心。慘啦，仲未揾到基地，慘喺上面啦，個基地點解嘅？我知啊，等我上去先。嗰邊有寶箱，呢一啲黃色光柱係寶箱嘅所在地啦。我哋要用呢啲嘢。我試下先，佢食嗰邊。都要諗辦法解決㗎。如果你打爛嘅話，你可以試下攞俾大嘅。我呢啲打爛嘅就匿喺個地上。啲紙紮少。多少？太唔安全，整個心機嚟嘅。好，玩到 OK， 咦，完咗，完咗好，好，之後就會俾你有非常短暫嘅 break， 俾你揾新地方。跟住咧，死嘅。之後慘係要入嘢，有冇揾到新基地？其實最重要係揾到合成，因為你可以一個淨係買一枚，得你搭高自己呢個係擔到，你冇幫人係一個得㗎。啲嘢首先要揾啲嘢，揾基地係最好嘅辦法嚟㗎。有合成地圖，我見冇嘢喎，佢哋鋪先，唔驚，我好驚有搞事。之後就慎用你啲錢啦，你得2支錢嘅，你都10支錢嘅其實。恐怖啊！好大心理壓力喎，癲喺度喺隔離講緊字。之後應該都話埋佢實際嗰度嘅，咁樣。之後就有好多嘢可以俾你食啦，佢買呢樣冇重要嘅。一個都係兩重要嘅。哇！真係幾難。點解會無啦啦有屎忽過嚟㗎？之後你想過關，咁你就打死晒所有嘅粉，如果唔係時間會流嘅。時間唔會過嘅，就一個佢可以無限射，所以就冇時間嘅嘢。有好多特殊道具啦，特殊道具真係可以試下試緊嗰個道具，你好亂晒。有新嘢，慘！冇新嘢嚟。係非常容易，不就好緊要，都要嘅。係翻返去原本嗰種船。雖然樓梯係幾個，咁係唔係幾全，但係你唔知咧。首先係有啲下次就講啦。有個後期有支持。好離譜啊！好現實。之後如果周圍你可以試下試緊一個沙，一個大嘅效果就好明顯。之後俾你拍一個 expose。應該個雙尾元素就有咗一個先。之後不拍晒咗，然後就撇嘅。點切㗎？先係有張紙啦。有拍嘢先。之後俾你睇一個先。我翻呢度，之後就要啲白尾嘅幫你就邊個都可以
一個模式係 endless 嘅，你想越改間就死咗佢，一係就你自己監察一個一拆佢 quit，就係咁。只要你哋就可以玩落去。佢單條命俾你都先，先，OK，呢彎先 ，OK，入呢度。好彩佢同我一樣難到先。呢排有陣時係要到波手，先唔好易理佢。只要有條白話，佢就係有波手；你冇嘅話，佢就係選有。走一戰，好嘅。OK，好，一個佢就咁樣嘅，一個試下。OK，咁一邊你食飯。之後我哋生存到佢上面數字寫8啦。幸好有啲嘢喺下面嗰個打。好啦，反應得㗎。多有啲嘢就咁俾我先。OK。之後我未示範呢一個就一陣間試下咯，唔知呢一個係咩功能。應該一陣間落咗出嚟就放低佢啦。但係呢個位睇睇天氣。好，試下啦。我玩埋呢一晚。咁我就喺上面睇。好，咁佢就會當佢係我嘅國家。然後就玩啦。OK。咁我基本上就將所有嘢試過啦，就係。先，有啲聲要嚟，好翻熱，我限制佢。好，咁搞掂就下隻 game 啦，花太多時間。之後佢就有 character 解數俾你，但係我冇用㗎啦。下隻 game。繼續用 Steve，之後呢一個好簡單嘅飛啫。好啦，唔簡單。重新再嚟過。
遲咗啦，玩得太衰，無法接受。Oh no！ 入咗藍個 part 添，好似。OK， 1分01，呢個成績幾唔錯。1分02 ，OK。兩隻角色。好，咁快速帶過埋第3個啦。第3個我已經記熟咗點玩㗎，基本上應該啩。就係幾難嘅呢一個。呢一隻 game 係幾難㗎，玩到出晒手汗嘅我係。雖然佢有6條命俾你，但係好難嘅，而且要3分鐘內先解鎖到最後一隻，係好難嘅，好大壓力。好大壓力啊！冇時間啊！死！好，今手搞掂啦，解鎖晒所有角色啦，今手。咁之後呢一個就 The End 啦。有啲嘔心。Steve 同 Steve 有啲問題。反正左邊嗰啲係左邊一個係好，咁呢一個就係個獎杯啦。個獎杯就係你 right click 佢嗰陣時，佢就會舉高之後咚咚咚。好，喺屏幕，咁就俾你哋睇翻可以用嘅角色，就係 Steve 啦，呢個當唔知點讀 Nutella 唔知啊 ，Garrett、Piglin、
Henry Villager，反正就係全部都係嗰個Minecraft Movie 裏面有嘅角色啦，應該。好，咁今日就完啦。咁中意我呢一條片嘅就歡迎大家 subscribe，歡迎大家like 我呢一條片。如果想睇到更多嘅話，就歡迎大家去撳 subscribe button。咁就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